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好！今日好開心，可以再一次返到嚟聖殿裏邊同大家一齊敬拜侍奉。或者喺呢度，讓我再一次歡迎大家嚟參加嘅弟兄姊妹、來賓同朋友。現在咧，讓我哋一齊起立，讓我哋用神嘅話語嚟幫助我哋預備心靈敬拜我哋嘅主。民中嘅萬族啊，你們要將榮耀、能力歸給耶和華，都歸給耶和華。要將耶和華嘅名所當得嘅榮耀歸給他，拿公物進入佢嘅言語。跟住我哋落嚟呢，就請我哋嘅詩歌小組、領唱小組帶領我哋一齊用詩歌嚟獻上俾我哋嘅主。喜歡步，聚集聖安，進到聖所，基督尊貴，安於聖座，步入聖所，拜服你，齊來敬拜你，高舉你，主恩典沒法比，齊來敬拜你，尊重你，讚美我主榮美。從歡欣歌唱，一起歡步，聚集聖安，進到聖所，基督尊貴，安於聖座，步入聖所，拜服你，齊來敬拜你，高舉你，主恩典沒法比，齊來敬拜你，尊重你，讚美我主榮美，齊來敬拜你，高舉你，主恩典沒法比，齊來敬拜你，尊重你，讚美我主榮美，讚美我主榮美，讚美我主榮美。大家好，讚美我主榮美，讚美我主榮美。各位早晨。好高興今日能夠喺聖殿裏面又見到各位弟兄姊妹同埋朋友。我今日見到有啲新朋友，好高興能夠認識到你。另外，我亦都歡迎喺網上同我哋一齊敬拜嘅弟兄姊妹同埋朋友。希望大家都平安，大家都喜樂。今日我哋係能夠喺聖殿裏面一齊嚟敬拜讚美主，絕對係一個恩典。我哋一齊嚟開口頌讚呢位主嘅愛。頌讚佢嘅救恩，宣告佢係獨一嘅真神，主愛同在。愛同眾主愛，愛歌傳遍萬里長，滿是榮光，遍達穹蒼。愛同眾主愛，愛心延遍萬里長，讚頌同聲。山呼海應，天軍天使開口唱頌讚歌，高聲宣告你是神，萬代神活在我心。愛同眾主愛，愛歌傳遍萬里長，滿是榮光，遍達穹蒼。愛同眾主愛，愛心延遍萬里長，讚頌同聲，萬民和應。山呼海應，天軍天使開口唱頌讚歌，高聲宣告你是神，萬代神活在我心。愛同眾主愛，愛歌傳遍萬里長，讚頌
同聲，萬民和應。山呼海應，天軍天使都開口嚟唱頌呢個讚歌，我哋都要開聲，大聲嚟宣告呢位嘅神，大聲嚟頌讚佢。我哋再嚟，來同頌頌主愛，來同頌主愛，愛歌傳遍萬里長，往事榮光，遍達穹蒼。來同頌主愛，愛心延遍萬里長，用盡同聲，萬民和應。山呼海應，天軍天使開口唱頌讚歌，高聲宣告你是神，萬代神活在我心。來同頌主愛，愛心延遍萬里長，讚頌同聲，萬民和應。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將榮耀歸俾我哋天上嘅父神。Amen。神嘅光照遍穹蒼，神嘅愛深不可測。我哋繼續用我哋嘅歌聲，我哋燒住嚟讚美呢位神，萬民和應，全地都嚟和應。詩篇第63篇1到8節，上帝啊，你是我的上帝，我要切切尋求你。
在乾旱疲乏無水之地，我的心靈渴想你，我的肉身切慕你。我在聖所中曾如此瞻仰你，為要見你嘅能力和你嘅榮耀。因你嘅慈愛比生命更好，我個嘴唇要頌讚你。我還活着的時候，要這樣稱頌你。我要奉你的名舉手，我在床上紀念你，在夜更的時候思念你。我的心像吃飽了骨髓肥油，我也要以歡樂的嘴唇讚美你，因為你曾幫助了我。我要在你翅膀的蔭下歡呼，我的心緊緊跟隨你。你的右手扶持了我。我嘅心緊緊跟隨你，我個右手扶持了我。萬事不斷喺度變化，但係神嘅愛永遠不變。神係我哋永遠嘅依靠，佢無時無刻都陪伴喺我哋身邊。他陪我走過變幻無定的風雨，無限善美未能看透，回望漸見主美意，他慈愛牽引，每步伴在我路旁，奇妙大愛治療破碎，神是我所依，神是我拯救。他陪我走過變幻無定的風雨，無限善美未能看透，回望漸見主美意，他慈愛牽引，每步伴在我路旁，奇妙大愛治療破碎，神是我所依，神是我拯救。他陪我走過變幻無定的風雨，無限善美未能看透，回望漸見主美意，他慈愛牽引，每步伴在我路旁，奇妙大愛治療破碎，神是我所依，神是我拯救。就在落寞，絕望，他指引我去路，在路裏可作自由人，世態變化不息，但聖經真實長存，憑着信內裏享平安。阿爸父啊，感謝你對我哋嘅不離不棄，感謝你帶領我哋走過每一個風風雨雨，每一個艱難，每一個喜樂，都有你喺我身邊陪住我哋。
神啊，唯獨你對我哋嘅愛係不變嘅，唯獨你對我哋嘅承諾係永遠不變。父啊，求你俾我哋呢班人，呢班渴慕你嘅人，能夠掏空我哋嘅心，清我哋嘅耳朵，清我哋嘅眼睛，去睇世界，去睇地上嘅一切，去學習你嘅話語，去領受你俾我哋嘅一切，一切都係源於你，你係我哋獨一嘅神，感謝你 ，Amen。他陪我走過，他陪我走過，他陪我走過，變幻無定的風雨，無定的風雨，無限善美未能看透，美未能看透，回望漸見主美意，漸見主美意，他慈愛牽引，每步伴在我路旁，奇妙大愛，治療破碎，神是我所依，神是我所依，神是我拯救，神是我拯救。就在落寞，就在落寞絕望，他指引我去路，在路路裏可作主有人，世態變化不息，但聖經真實長存，憑着信內裏可平安。他陪我走過變幻無定的風雨，無限善美未能看透，回望漸見主美意，他慈愛牽引，每步伴在我路旁，奇妙大愛治療破碎，神是我所依，神是我拯救。願主接納我哋嘅敬拜，接納我哋嘅讚美，倒空我哋嘅心嚟聆聽你嘅話同埋你嘅教導。Amen。多謝領唱小組，再一次多謝佢哋用詩歌嚟帶我哋係進行呢個崇拜敬拜。而家讓我哋一同起立，我哋係用禱告同心合意嚟敬拜我哋上帝。我哋喺天上嘅父神，讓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尊你為聖。讓我哋能夠係都將榮耀能力都歸翻俾你，讓我哋能夠係將最美好嘅獻俾你。如果我哋舉目觀看，喺我哋呢度四季分明嘅多倫多萬錦市，我哋會睇到今日係有少少嘅雨水，但係啲路邊嘅積雪一路溶解。
如果我哋係農夫嘅話，我哋會思量開始籌備我哋點樣種嘢嚟養活佢自己嘅家人。如果我哋係屬神嘅子民嘅時候，更加會將最美好嘅所種植得嚟嘅嘢係獻俾神。現在我哋都求神你幫助我哋，教導我哋，引導我哋。我哋嚟緊嘅時候，當環境許可嘅時候，我哋跟住我哋嘅要做嘅行動，係點樣嚟回應神你嘅呼召同帶領。多謝神你嘅傾聽，求神你親自掌管。奉主耶穌基督嘅得勝名求，請坐。現在跟住嘅時間，我哋係交俾鍾牧師為我哋證道。父，在這刻請你開我耳朵，敞開心裏傾聽主聲音。父，讓我可專注心話語，得着我恩主的教訓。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個咪非常之靈敏啊！我離開好遠都聽到。剛才咧，我喺即係今早嘅時候咧，我翻咗去我哋嘅愛家配中心，因為今日咧係佢哋英文堂崇拜，咁我要喺嗰度同佢哋講道。咁啊講完道翻上嚟嘅時候咧，我發覺好似上個禮拜嘅講完講一樣啊，星期日騰嚟騰去都幾得意嘅喎。原來人生就係不斷嘅騰嚟騰去嘅，係咪？我哋每個人咧都係好似咧，每日都喺一個嘅十字路口裏邊，到底我哋行前定停止咧？今日我上嚟嘅時候，因為咧即係時間會逼緊啲，所以咧我行嘅時候咧，心裏邊唔覺意就有啲嘅緊張。見到前面嗰個車行成咁咧，我哋心裏邊咧就開始出現咗一種嘅罪惡啦，就係咩啊？行得咁慢㗎，行得慢行埋線啦，唔好行開線啦，等我行啦。有一種咁嘅説話喺裏邊。原來人生裏邊，我哋好多時咧，我哋都犯罪，我哋唔知嘅，不自覺咧，我哋做咗好多唔好嘅嘢，乞人憎嘅嘢。係吧？所以咧，當我哋要思想，我哋話做使命嘅門徒嗱，今日咧係我用尼希米記講嘅最後一堂啦，第6堂。講完呢堂之後咧，我哋下個月咧，我哋開始一個新啲嘅題目，一個唔同嘅題目。但係當我講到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我就好想同大家思想一下，到底我哋都喺度做緊啲乜嘢咧？嗱，尼希米記嘅時候咧，開始嘅時候，尼希米佢嗰個心係祖國，佢雖然做一個喺宮廷裏邊做一個嘅官，但係佢竟然求個皇帝，你不如俾我翻去嗰度冇城牆、冇屋宇嘅地方，呢個耶路撒冷俾我重建啦。佢願意去吃苦，佢願意成為改變，佢知道呢條唔係容易走嘅路。當佢做好晒嘅時候，一手拿兵器，一手拿住工具起場嘅時候，佢起完啦。佢做一樣好重要嘅嘢，就係 back to the Bible， 翻去聖經嗰度。佢要活出聖經。當佢活出聖經之後，今日我就要同大家去睇最後一樣嘢，佢要立志擺上 A New Covenant。我哋一齊睇尼希米記9章32到38節。嗱，請聽我讀出聖經咁話：我們的神啊，你是至大、全能、至可畏，
守約施慈愛的神。現在求你不要把我們的君王和領袖，我們的祭司和先知，我們的列祖和你的眾民，從亞述王的日子直到今日所遭遇的一切苦難，看為小事。在一切臨到我們身上的事上，你都是公義的，因為你所行的是信實的，我們所行的是邪惡的。我們的君王和領袖，我們的祭司和列祖，都沒有遵行你的律法，也沒有留心聽從你的誡命和你向他們鄭重的警告。他們在本國中享受你賜給他們的大福，在你擺在他們面前這廣大肥沃的地上，卻不侍奉你，不轉離他們的惡行。我們今天竟成了奴僕，就是你賜給我們列祖享用其上果實和美物之地。我們竟在這地上作了奴僕，這地豐富的出產都歸給列王，就是你因我們的罪派來管轄我們的。他們也隨意管轄我們的身體和我們的牲畜，我們遭遇大患難。現在由於這一切事，我們立了確實的約，寫在文件上，我們的領袖、利未人和祭司都上面蓋了印。嗱，當佢哋咧經歷晒所有嘢，做好晒所有嘅嘢之後，佢哋讀聖經，佢哋咧體會到咧佢哋應該守節，守翻嘅節期去紀念耶和華。做完之後，佢唔係就咁算數，佢哋做咗啲咩咧？佢哋簽紙做咩啊？佢話我哋要真真正正嘅成為一個主嘅門徒，我哋要真真正正做一個真正嘅以色列人。各位親愛嘅弟兄姊妹，喺在座之中咧，大部分咧都係已經受洗加入教會受咗浸噶啦。你哋咧喺嗰個嘅有張嘅受浸證明書，呢張證明書裏邊咧有你個名，但係冇你個簽名喎。有邊個簽名啊？有牧師嘅簽名。邊個幫你施浸？佢簽個名喺度。第日咧我應該改一改佢。邊個受浸嗰個要自己簽個名落去。因為點解啊？因為你要同上帝立約。咁到底耶和華係邊個咧？嗱，當時佢講咧就係耶和華，你就拯救我哋出嚟嗰個。咁我哋今日咧試下從聖經裏邊，我只係揾咗幾個啫，揾咗幾個名，就係到底耶和華係邊個？嗱，呢度咧有一紮名，有7個名，我揾佢出嚟嘅啫。咁其實唔止嘅喎。咁你可以話牧師你都未齊晒嘅，咁梗係唔齊得晒啦。齊晒你要睇晒成本聖經先可以齊晒嘅。咁耶和華係咩嚟嘅咧？嗱，我成日都話我哋中國人有名噶嘛，係嘛？每個人個名有意思噶嘛。你哋個名有冇意思㗎？你有冇問過你爸爸點解㗎？有啲咧，如果年紀大嘅咧，可能佢跟族譜落去嘅。有啲如果係後生啲嘅咧，就根據阿爸阿媽佢哋自己中意點改係點改嘅。我個名有意思嘅喎，鍾伯文係咩意思啊？鍾就我個姓啦，睇到個伯字就因為我係大仔啦，伯仲叔貴啊嘛，係嘛？大家都知道㗎啦，呢啲基本上邊唔知道就係唔知道㗎啦，唔使講嘅。文就係咩啊？我爸爸希望我能夠咧好好地嘅讀書，讀好啲書，喺文學上邊，喺文字上邊有啲嘅學識，就係咁解。但係3個字夾埋咗之後咧，竟然就成為咗我自己嘅一個性格。鍾伯文就係鍾意百厭柳文，呢個就係我啦。原來每一個人嘅名係有意思嘅。喺聖經裏邊又話佢自己，佢話佢自己係咩名咧？喺度我引用咗7個出嚟。第一個就係耶和華以勒。
意思就係耶和華必預備。我哋嘅神係一個預備嘅神。我哋成日都話：哎呀，點搞啊？點搞？當我哋面對一啲嘅困難嘅時候，我哋唔知點做嘅時候，我哋忘記咗啊！原來我哋嘅神係有預備嘅。喺嗱，我寫埋經文喺度，大家可以睇唔睇到？睇唔到唔緊要嘅，睇唔到慢慢睇啦。喺創世記嗰度就係記載住一樣嘢。當時亞伯拉罕佢獻祭嘅時候，佢要將個仔獻上嘅時候，耶和華神就為佢預備咗一隻羊羔，俾佢可以獻上，代替佢嘅兒子。耶和華必預備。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你有冇體會到耶和華有預備俾你呢？其實上帝安排咗好多嘢喺我哋身邊嘅，不過我哋唔發覺啫噃。我哋成日都哎呀冇嘅，因為你想要嘅嘢就係你嘅嘢啊嘛。但係上帝要嘅嘢，俾你嘅嘢係佢預備俾你嘅嘢。原來我哋係唔識得體會到乜嘢係上帝嘅嘢。耶和華拉法就係耶和華係醫治。特別喺個 pandemic 期間嘅時候，我相信好多人都面對呢啲嘅情況。哎呀，點算好啊？我打咗一針又惹到，打咗2針又惹到，打3針都惹到，而家打4針，話可能都會惹到，咁即係點啊？咁打定唔打啊？於是好多人咧就話：打咗就改變咗我嘅 DNA 又乜。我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嘅古仔，就係話有個古仔嚟嘅咋嚇，聽清楚啊！佢話有個咧嘅好敬虔嘅基督徒啊，佢咧信耶穌信得好好嘅。咁有一次咧，佢就患咗唔係佢屋企咧就大水啊，水災，水咧一路浸上嚟，佢就求神啊，求你救我。於是咧，佢本來喺樓下嗰層嘅，因為水太大，上咗2樓。哇！佢又見到啲水仲嚟緊，佢話神啊，救我！但係啲水繼續嚟，於是佢就上咗去天棚，爬喺屋頂度，神啊，救我！但係當佢喺個禱告嘅呢個過程裏邊，佢有3次嘅禱告，但係喺佢禱告嘅裏邊咧，曾經有啲嘅隔離屋嘅村民爬隻艇過嚟，喂，落嚟啦，我哋一齊走啦！呢個所謂嘅基督徒就話：上帝救我嘅，我唔使你哋救。上到2樓，哇！啲警察嚟到啦，喂，繼續唔走，浸死你噶！呢個人就覺得 no， 上帝救我。於是到佢爬上屋頂嘅時候，嗰啲海軍嚟到啦。海軍唔係坐船嚟，坐飛機嚟，直升機嚟到，見到佢，哇！快啲上嚟啦！我吊條繩落嚟，吊梯落嚟，你爬上嚟啦！呢個所謂嘅基督徒繼續 no， 上帝救我。結果點啊？唔使講啦，浸死咗咯！浸死咗，佢上到天堂嘅時候，佢同上帝講：上帝啊，我咁虔虔嘅對你，我又祈禱，我求你幫助我，你應該嚟救我噶。上帝話：我派咗3批人嚟救你啊，你都拒絕咗啊！佢話唔係派天使天軍咩？我諗住係天使天軍嚟救我嘅。弟兄姊妹啊，你有冇睇到你嘅上帝係一個點嘅上帝啊？你嘅上帝係耶和華拉法，佢就係醫治，佢要醫治你，醫治我。唔好喺度埋怨。耶和華係尼西，佢就係我哋嘅升旗。尼西有一個地方，但係嘅意思就係話佢就係我哋嘅揸旗手，我哋要聽佢嘅命令。佢喺度嘅時候，我哋就得着勝利。你打仗打唔打得贏啊？今朝我喺英文堂同佢哋分享嘅時候，我就講到我過去嘅日子。我咧就曾經都係一個曳仔嚟嘅。我咧曾經咧又食過煙啦，不過冇吸毒。我飲過酒啦，不過冇即係上癮。我又賭錢啦，都幾麻煩。不過我孤寒，所以咧
冇受到呢啲大嘅影響，但係始終呢啲嘢都係吸引住我，時時我都脫離唔到呢啲嘅引誘，我只可以間唔中就喺度聚中作樂，直到有一日，我喺祈禱裏邊，上帝提醒我：你嗰支煙仔難道唔係就係你嘅捆綁嗎？我聽到之後，我知道我要回轉過嚟。點解啊？我感謝神。每次當我想食煙嘅時候，我祈禱，我禱告，耶和華尼西，耶和華係我嘅升旗，佢必帶領我勝過呢一切。感謝上帝。喺2-3個月之內，我唔食煙，唔再飲酒，唔再賭錢。靠咩啊？靠我自己？唔係，靠我哋嘅上帝耶和華尼西。耶和華沙龍，佢係賜平安嘅神。當我哋喺戰場上邊打仗嘅時候，邊個賜俾我哋有平安？當我哋求平安嘅時候，昔日就係米甸攻打以色列，上帝興起咗基甸，佢就係靠住少少嘅人打勝仗嗰個。嗰啲人話：啊，你好犀利！唔係，佢話耶和華尼西，耶和華先至係耶和華沙龍，耶和華先至係嗰個賜平安嘅上帝。我哋今日喺度嘅時候，我哋有冇感受到呢種平安呢？有人今朝早先有人同我講，佢話：好緊張，我做咩咁緊張？因為我要考試，佢要考啲專科嘅試。我話：咁你有冇？咁你琴晚幾點鐘瞓啊？琴晚我好夜先瞓，我一路讀書。咁我話：你有冇祈禱啊？我書都未讀晒，點祈禱啊？係咪啊？係我。等讀晒書之後，你先祈禱嘅時候，你就唔使祈禱噶啦，你就可以同上帝面對面噶啦。幾時先做得晒所有嘅嘢？冇噶。上帝就係我哋喺在世嘅日子，我哋感受到呢份嘅平安。耶和華羅伊，CP 23篇第1節嗰度話咩啊？耶和華是我的牧者。係啊，佢就係帶我哋去經過青草地溪水旁嗰位，羊唔使食好多靚嘢嘅，有水有草就得噶啦。我哋人唔係，我哋要食羊扒嘅，我哋要。耶和華是我的牧者，佢帶領我哋走當走嘅路。耶和華齊根路。喺耶利米書嗰度話，耶和華就係我哋嘅義，我哋嘅 righteousness， 我哋嘅公義。呢個世界上有冇公義啊？乜嘢都係呃人嘅。你諗下係咪？有乜嘢係真真正正係公義嘅咧？原來呢個世界上係冇呢一樣嘢，唯有靠住我哋嘅神，先能夠真正得到公義。一分錢一分貨，梗係唔係啦？邊有半斤8兩咁理想啊？你諗下係咪？如果我哋唔係靠住耶和華神，我哋邊有公義呢？最後一個就係耶和華沙馬，呢個意思就係耶和華 is there。就喺嗰度，喺邊度啊？就喺呢度。我哋好多時話上帝喺邊度？俾上帝我睇下。我成日覺得呢句說話真係一個好大嘅笑話。如果我能夠將耶和華神拎出嚟俾你睇嘅，嗰個就唔係耶和華神，嗰個就係假噶啦。神係無所不在噶嘛，係咪啊？各位親愛嘅朋友，你個神係點噶？唔好立亂去信一啲所謂嘅神。讓我哋真係好好嘅去睇清楚，我哋嘅神係一個點樣嘅神。
當講完耶和華神，我哋知道耶和華神之外，咁我哋就問下啦，咁我係邊個啊？ Who am I? Who am I, Lord? 喺人類歷史上邊咧，即係被公認嘅咧，有3次有人問人算什麼 ？Who am I？ 第一次咧就係因為人一直都覺得自己係萬物之靈，地球咧就係宇宙嘅中心。咁咧，但係直到呢個哥白尼咧，佢個天文學革命嘅時候咧，就認為太陽先至係宇宙嘅中心。我哋人咧就受住好大嘅打擊，覺得點啊？被邊緣化啦！哇！原來個宇宙咁大嘅，太陽先係中心，我哋只不過咁細細嗰個地球，地球裏邊我哋只係得點，我哋仲要係地球係圓嘅添，唔係平嘅，所以再冇地方啦。我哋中文個地方係咩啊？地係方嘅，而家地圓㗎。我哋咧就覺得哇，點解我哋被邊緣化得咁緊要？我哋只係咁小規模嘅，我哋有好大嘅自卑感出現，於是就話：Who am I？ 人算什麼？我係咩嚟㗎？有時我見到有啲人咧，即係睇到一啲嘅新聞報導啊，即係嗰啲片啊，嗰啲咁嘅嘢，見到有啲人咧，哇！其實呢度都有嘅，去到酒樓飲茶，哇！叫啲嘢食，少少唔合心意就點啊？巴拉巴拉喺度嘈喧巴閉嘅時候，因為佢覺得點啊？你俾啲咁嘅嘢食，即係睇我唔起，即係你應該要尊重我啊嘛！我俾錢嘅喎，我成日都覺得你俾錢大晒咩？你唔係打份工，人哋係打份工，做咩你要俾啲面色人哋睇咧？嗱，我哋先講唔好講，即係咪真係唔好先？其實咧，我哋生命裏邊，我哋係咪忽略咗呢啲嘢咧？原來我哋點解會睇唔起自己啊？係因為我哋自卑感太重。第二個出現嘅人問 Who am I 嘅時候咧，就係到加爾文啦。佢提出呢個物競天擇嘅進化論。哇！講到進化論咧，好多人咧就好興奮啊，個個都進化嘅。但係個問題出現咗，就係話我哋萬物之靈喺佢嘅建議裏邊咧，我哋只不過係低等動物慢慢成長出嚟嘅。相信進化論嘅人，其實佢哋係失晒尊嚴，因為佢去到動物園望到隻馬騮就話祖宗咁就鞠躬嘅。你係咪咁噶？你唔係噶嘛？但係點解你會信進化論呢？點解你覺得你係從低等動物慢慢演變出嚟呢？點解你唔相信我哋係神創造出嚟嘅人呢？我哋有尊貴嘅係上帝嘅創造嚟噶嘛？但係點解弟兄姊妹啊？點解你仲要話俾人聽你係同畜生係同類呢？明明創世記講明我哋係各從其類，點解你仲要話自己係動物呢？所以當時好多人就問 Who am I？ 我係邊個啊？你哋係有君尊嘅祭司，你哋有聖潔嘅國度，你哋係屬神嘅子民嚟㗎。親愛弟兄姊妹，到第三次問，呢個咧又再近代啲啦，係弗洛伊德。弗洛伊德話俾我哋聽咧，佢話我人嘅內心咧係幽黑嘅，我哋係黑暗嘅，我哋係被原始嘅衝動力量所掌握嘅。弊啦，我哋發覺咗一樣嘢，就係原來我哋不由自己嘅，我哋做好多嘢都係假嘅。原來我哋俾一個幽暗嘅世界，一個幽暗嘅力量控制住我哋，係唔係啊？係啊，聖經都係咁話噶。但係聖經俾條出路我哋啊嘛，我真苦啊！我哋都係犯罪嘅罪人，但係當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基督耶穌為我哋死，成為咗救贖啊嘛。弗洛伊德佢講嘅嘢衝唔到出去，所以佢講到好多嘢都係自然噶啦，係咁噶啦，係咁噶啦。人個價值喺邊度咧？
所以第3個問嘅就係又再問啦 ：Who am I, Lord？ Who am I, Lord？ 剛才聖經提到一樣嘢，佢話我哋成為罪嘅奴僕。咁到底我哋係罪嘅奴僕定係義嘅奴僕呢？喺約翰福音8章34節嗰度話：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所有犯罪的，就是罪的奴僕。但喺羅馬書6章18節嗰度話：你們既從罪裏得着釋放，就作了義的奴僕。哎呀，原來我哋都係奴僕，不過係罪嘅奴僕定義嘅奴僕？罪嘅奴僕就係使我哋今日依然喺度罪中作樂嗰種。我成日都笑，我成日都講笑，我中意講笑。但係我講笑嘅時候，我就提出一個問題：你哋有中唔中意認叻㗎？中唔中意啊？好多人中意認叻㗎，我都中意認叻㗎。你有冇咁黑啊？我黑得幾有型啊，係吧？咁於是嗰個白嗰個話：切，我夠白咯，我白得幾有型。我哋好中意認叻㗎，咩都想叻過人哋，為咗要黑過人哋，於是我就要去成日曬啦，要曬太陽。冇太陽嘅，只可以曬太陽燈，係吧？我要令到自己咧，為咗呢樣嘢，我竟然被佢捆綁住。你需要白嘅，就日日揾啲嘢搭上去。我最記得我去以色列嘅時候，嗰啲人個個走去買嗰啲咩啊？嗰啲泥係嘛？嗰啲地中海嗰啲，唔係地中海嘅啫。死海啲泥係嘛，搭上去，冇死海啲泥搭咩啊？搭啲地底泥上去，嗰啲幾貴啊！我都唔明點解你咁核突黑掹掹一撇咁咩搭上去自己塊面度，整完之後話俾人聽靚喎。原來我哋係受住呢啲嘅捆綁啊！識得我嘅人知道我以前係肥仔嚟嘅，係咪應該係肥佬嚟嘅？我曾經去到200幾磅，咁而家減翻啲都有100幾磅啊！梗係我為咗要 keep 住個身形咁樣嘅嘢，我好多嘢唔食得㗎。呢樣又話唔食，嗰樣又話唔食㗎。當然因為我係病，我身體我有糖尿，梗係唔食得糖啦，唔食得嗰啲，我又冇膽，梗係唔食得肥嘢啦。但係當我中觀嘅時候，見到有啲姊妹們、女士啦，唔好話姊妹，女士們，佢為咗 keep fit 幾慘啊！真係，咁係咪好嘅咧？我冇話唔好啊嚇！嗱，我冇話到錯，但係我哋係咪只係喺嗰個罪裏邊繼續去尋求一啲嘢嚟令到自己唔舒服咧？我嘅親愛弟兄姊妹，你係唔係罪嘅奴僕？你係咪依然喺個罪嘅裏邊嚟到去過生活咧？頭先我講過，我年青嘅時候曾經又煙又酒又賭，但係上帝將我從裏邊釋放咗出嚟。今日我唔再係罪嘅奴僕，我成為咗義嘅奴僕。咩係義嘅奴僕啊？就係話我哋唔再因為犯罪而痛苦，反而我覺得因為我做咗啲應該做嘅事，我而得着釋放。係啊，我依然係奴僕，因為我要被呢啲啱嘅嘢嚟控制咗我，控制住我，以致我不會走錯，而唔係被一啲唔啱嘅嘢控制咗我，以致我經常走錯。呢個好重要。第二個就係被罪轄制，還是被主釋放呢？喺聖經裏邊，羅馬書7章24到25節嗰度話：我真是苦啊！誰能救我脫離這取死的身體呢？感謝神，
靠着我們的主耶穌基督就能脫離了。這樣看來，我以內心信服神的律，我肉體卻信服罪的律了。喺羅馬書6章22節嗰度話：但現今你們既從罪裏得了釋放，作了神的奴僕，就有成聖的果子，那結局就是永生。原來喺我哋生命裏邊啊，聖經裏邊已經提咗，其實係一種好重要一樣嘢，就係神已經一早將永生安放在人嘅心裏。喺傳道書嗰度講，佢話然而人唔明白啫。其實上帝一早俾咗個永生我哋噶啦，只不過係我哋唔知道，我哋繼續做錯事嘅啫。好多時我哋都係咁嘅，有好多嘅發明，好多嘅而家好多嘢，啲手機啊等等呢啲嘢，其實佢裏邊有好多嘅 function 係你從來都未用過嘅，係咪啊？係啊。咁人哋做咗出嚟做咩？嘿，佢都做嚟多餘嘅，我都冇做到。其實佢一早做咗俾你，係幫助你嘅。我最近個手機咧，我就 即係嗰啲 iOS 啊，我唔知個中文叫咩咧 ，update 咗。原來咧可以，我戴住面罩啊，戴住個口罩啊，都可以開到機喎而家。你唔知啊？哎呀！我卒之可以戴住口罩，只要將部手機遞高啲咁照住我隻眼個位置咁上下嘅時候，佢就嘟自己開到機。哎呀！點解我不嬲都唔知嘅？好多嘢俾咗你㗎啦，點解你唔知嘅？就因為你唔知咯，因為我哋依然喺個罪嘅裏邊咯。原來喺我哋嘅基督徒生命裏邊，我哋要係一條成聖嘅路嚟嘅。我哋要行呢條成聖嘅路，你有冇行過咧？如果你冇行過嘅時候，你唔知就係唔知㗎啦。我最近屋企咧就安裝咗嗰啲號碼門鎖啊，滴滴滴滴滴滴滴咁嗰啲咧，啊幾好玩㗎都。不過咧，當我睇說明書嘅時候，哎呀，我又發覺咗一個好得意嘅嘢。原來咧，我可以咧，譬如阿 A 哥嚟我屋企，譬如佢經常嚟嘅，我哋又咁熟嘅，我就不如咁啦，你直情自己入嚟得啦，你唔使搞我啦。我可以俾個另外一個密碼佢嘅喎，佢唔使用我個密碼嘅喎。咁我可以知道佢幾時入嚟啊？佢又入嚟，一陣間阿 Sam 又入嚟，幾個每人都有個 number 嘅喎。可以咁做嘅喎，知唔知㗎？又知？你話你幾叻？你知我唔知。我再睇個說明書，原來得㗎。你又知唔知？原來我哋一個人，只要我認咗罪之後，我哋唔係就咁算數㗎。我哋必須要經常認罪㗎，因為我哋時時犯罪啊，唔係認咗就算㗎，知唔知啊？冇人答㗎啦，係個頭係咁岌下㗎啫，因為你冇做到。我哋忽略咗嘅就係呢一樣嘢。原來我哋繼續願意俾罪轄制，而唔願意被主釋放。我是誰？人生有使命，立志跟主行。喺馬太福音28章19、20節嘅話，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奉父、子、聖靈的名給他們施洗。凡我所吩咐你們的，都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嘅末了。我係邊個？我就係要願意人生有使命，做一個使命門徒，立志跟主行。上帝話你要去做咩啊？使萬民作我的門徒。弟兄姊妹啊，唔係只係做一個信徒咁簡單。Not only a believer, but a disciple。做一個門徒，就要付代價。去嘅時候做乜嘢啊？就係要
為佢哋施洗，仲有我所吩咐你哋嘅，都教訓他們遵守。呢個就係我哋要鍛鍊我哋成為一個真正嘅門徒。各位親愛的弟兄姊妹，你哋信咗耶穌都一段日子咯，你哋都係主嘅信徒，你有冇做到一個門徒呢？你有冇一個好有 discipline 嘅 disciple 呢？還是我哋只係得㗎啦，是是但但啦？我哋中國人好興嘅，是是但但，特別我哋廣東人，是是但但點寫啊？我哋唔識寫嘅，但係我哋識講喎，是是但但，求求其其，差不多就好了，何必太認真呢？弟兄姊妹，上帝要吩咐我哋，佢話你哋要去，凡我所吩咐你哋都教訓他們遵守。然後就一個好好嘅應允就係咩啊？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嘅末了。我鼓勵大家，我希望我哋信心堂每一個嘅弟兄姊妹都能夠成為主嘅門徒，而我哋信心堂就成為一個 disciple-driven 嘅 church， 係一個使命門徒嘅教會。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成為主嘅門徒嘅時候，今日你隔離嘅空位，除咗因為 social distancing 之外，應該就會坐滿噶啦。你願意做嗎？最後，我有3個題目俾大家一齊分享。神咁愛你，你點樣愛返神呢？嗱，今日我唔會講，我鼓勵你哋自己問自己。神如此愛你，你如何愛神？第二個，你是否仍然活在依然喺度苦中作樂，甘作奴僕？你有冇願意脫離呢個罪嘅捆鎖，衝出呢個囚牢？第三個，立志行善由得我，只是行出來由不得我。你可願意順從聖靈嘅帶領，立志跟主行？嗱，唔容易嘅，但係你願意嗎？昔日嘅以色列人，佢為咗重建耶路撒冷，佢哋願意跟主行，佢哋願意簽字。我真係好想有一日，我哋教會每一個會眾都出嚟，我要簽字。簽字做咩啊？跟隨主行。你願意嗎？我哋一齊低頭，我哋禱告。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嘅父，我哋多謝你，因為你愛我哋。你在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你讓耶穌基督死在十字架上，用佢嘅寶血潔淨我哋每一個。主，我哋感謝你。今日我哋可以稱我哋係被稱為義嘅人，但係主啊，我哋知道咁係唔夠嘅。我哋真係要活出基督，活出上帝你嘅愛。求天父你幫助我哋，叫我哋能夠喺眾人嘅裏邊成為見證，在呢個百姓當中，我哋可以走出一條又真又活嘅路，幫助自己，幫助其他人成為主你嘅門徒。主使用我哋，潔淨我哋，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多謝鐘牧師嘅教導。我哋有冇由信徒
變成一個門徒呢？我哋有冇立志真係要跟隨佢，要好好咁樣認識佢呢？我哋有冇擺上我哋自己，你為主做一啲嘢，你去跟隨佢，立志擺上。曾擺上傾出大愛，曾捨棄已被壓開，曾擔起痛楚，十架路今生走過，神遭主愛真心自開，相愛皆因被愛，人死過要被拆開，人穿起舊印，十架基督的足印，連身主愛進入人海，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讓鴿子天際降下來，告訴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立志今擺上。立志今擺上傳揚耶穌，用我的恩賜獻上最好，讓我謙卑作你僕人，存着敬畏去侍奉神，全是你恩典覆蓋，每步亮明燈，在你恩手裏滿布雲彩，效法基督愛，眼界變改，讓鴿子天際降下來，陶造我裏面能承載神豐足的厚愛。請大家起立，我哋一齊認信。我哋以《使徒信經》嚟去認信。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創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穌基督，上帝獨生的子，因聖靈感孕，由童貞女瑪利亞所生，在本丟彼拉多手下受難，被釘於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陰間，第三天從死人中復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邊，將來必從那裏降臨，審判活人死人。我信聖靈，我信聖而公之教會，我信聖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體復活，我信永生。阿門。請大家低頭接受祝福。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憐憫、天父上帝嘅慈愛同埋聖靈嘅團契，常與我哋每人同在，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阿門。希望大家都能夠帶住呢個祝福，同我哋嘅親友分享，同我哋喺香港嘅親戚朋友分享。
澳門嘅親戚朋友，甚至將呢個祝福送到去烏克蘭嗰度被戰火蹂躪嘅地方，好嘛？今日嘅崇拜到呢度結束，請大家可以彼此問安，下個禮拜再見。舉起手高聲歌唱，哈利路亞 to the Lord， 讚美的歌聲飄揚，歡欣起鼓掌。舉起手高聲歌唱，哈利路亞 to the Lord， 讚美的歌聲飄揚，開心跟你唱。祝福你每日勝在恩慈，哈利路亞 to the Lord， 祝福你快樂直到那天，再共你可再見。祝福你每日勝在恩慈，哈利路亞 to the Lord， 祝福你快樂直到那天，再共你可再見。